宣誓。黃毓民議員，請你進行宣誓。我謹向我相信嘅上帝禱告，請你寬恕。黃毓民議員，唔係發言時間，請你宣讀。本人黃毓民謹對全能上帝宣誓，本人就任中華人民共和國香港特別行政區立法會議員，定當擁護中華人民共和國香港特別行政區基本法，效忠中華人民共和國香港特別行政區，盡忠職守，遵守法律，廉潔奉公，為香港特別行政區服務，打倒港共政權，打倒梁振英，立即返回座位。議員唔好喺座位裏邊喧嘩。根據我哋嘅基本法、香港嘅法律同埋議事規則，以及本會過去嘅先例呢，我係裁定黃毓民議員剛才已經完成咗佢嘅依法完成咗宣誓。如果日後有議員或者任何市民係認為黃毓民議員或者任何議員係違反佢嘅誓詞嘅話呢，係完全可以按照基本法同埋法律嚟到去處理嘅。所以我哋呢個宣誓嘅程序結束啦。